今日嘅天氣非常好，但係就有啲熱。今日嚟到呢個珠海湖心路豪宅天花板五洲家園，但係佢依家呢個30棟咧係正式加推㗎，係3日時間就賣咗成40幾套。喺呢個市場呢個行情係非常之誇張嘅。呢個就係佢小區嘅環境，小區唔係好大，但係都係非常之乾淨嗱。個小區呢啲全部都係嗰啲古樹，綠化嚟講都係非常之好噶。前邊就係嗰個湖啦，白塘湖，2梯4伙嘅。呢個30棟，我哋依家上去睇睇。哇，斗門湖心路啊，豪宅天花板，五洲家園啊，呢個係30棟最新加推嘅，108個平方就可以做到4房，而且係上落可以達到100%以上。主要係佢呢個裝修咧，係成個珠海斗門湖心路咧交標係最高嘅，中央空調啦，同埋呢個藝術漆啦，同埋呢啲護牆板啦，全部都係一個交流標準嚟嘅，真真實實嘅交流標準。你睇呢個餐廳係非常之大嘅，呢個開間去到成4米幾嘅開間，非常之誇張嗱，非常之大。同埋呢個陽台108方喎，做到呢啲咁嘅4房。已經係非常之 OK 嘅啦。廚房咧係4件套啦，洗碗機啊、油煙機啊、消毒櫃嗰啲，同埋呢個呢個雪櫃，雙開門嘅都係送㗎。呢度係入湖花園送咗大概5-6個方左右，呢度都可以望到呢個湖景啊。呢個係佢入戶嘅裝甲門，同埋呢個升咗級嘅一個指紋密碼同埋人面識別嘅一個鎖嚟嘅。睇一睇佢休息區。嗱，第一間咧係兒童房嚟嘅。嗱，呢啲交標，呢啲床全部都係有嘅喎，呢啲全部櫃幫你做好晒喎，唔係話交咗標之後咧就係空嘅，呢啲全部都係有嘅啦。除咗呢個床單呢啲冇之外，同埋呢啲擺件冇之外，都係有嘅。呢個小書房就好似呢啲咁，全部都係有嘅，同埋呢個都係有嘅喎，全部都係交標嚟嘅。呢個就係公衞啦，公共衞生間。做咗乾濕分離㗎，呢度就係客房，客房都係望到河景啊，景觀非常之靚。嗱，呢啲護牆板同埋呢個櫃，呢個定製呢個櫃都係一個交流標準嚟嘅。主人房呢啲櫃全部都係交流標準嚟嘅，呢啲櫃108方嘅呢個係已經係做到非常之大啦。嗱，喺珠海湖心路基本上揾唔到第二個咁嘅一個使用率，你就算係第4代住宅都係冇呢個咁實用，即係你入嚟感受就唔同嘅。呢個就係主人房，佢係2梯4伙嘅，跟住呢仲有個107嘅，同呢個係唔同嘅嗰個戶型，就喺隔離都可以去望一望。呢個係107方，入嚟都係入戶花園啊！呢個都係一樣嘅，同嗰個108方。呢個方位就唔同，呢個方向就朝呢個北向嘅入嚟，呢個係書房仔嚟嘅。呢個戶型咧就有啲似啲飛機戶型啦，都係交標全部都係一樣嘅，梁把嗰啲空調全部都係交流標準嚟㗎啦，開間都係差唔多大嘅。但係呢個戶型咧，佢嘅一個河景嘅一個景觀咧就比較好啲啦，可以直望呢個河景。啱先嗰個戶型咧就係斜望，咁呢個咧就直望呢個湖景啦。咁前邊就唔會有任何遮擋嘅啦。嗱，呢度就3間房，啱先嗰度有1間房。呢個係小兒童房，咁呢個咧係一個衞生間嚟嘅，公共衞生間嚟嘅。呢個都係客房。嗱，呢啲櫃全部都係即係做好㗎啦，呢啲櫃。五洲家園喺珠海斗門湖心路咧係出咗名嘅一個交標高、得貨率高，同埋啲物業對嗰啲服務都係質量非常之高嘅，比嗰啲豪宅都要高啊！真係有啲誇張。嗱，佢就幾個戶型都係差唔多100幾嘅，但係佢使用率就非常之高，同埋佢交標真係喺斗門真係最好嘅呢個，即係我做中介做咗咁多年，真係我見過斗門交標最好嘅啦。OK， 今期嘅拍攝咧就喺呢度啦，有興趣可以 PM 我啦，多謝大家。